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夕陽吹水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。咁樣呢，我都兩三個月冇錄片啦。咁我講下呢排搞緊咩啦。咁我呢排其實呢，我就考緊試，咁啱啱考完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又錄翻片啦。咁呢，咁啱呢，今日呢，有單新聞啦，就係講緊安達臣個地盤啦。有啲鋼筋嘅問題啊，咁政府拉咗人啊咁樣啦。咁朋友呢，就問我，因為我本身都係讀建築。咁同埋即係做啲建築相關嘅嘢啦。咁呢啲朋友就問我：喂，其實啲鋼筋爭少少會唔會好大問題啊？咁啊，同埋佢哋唔知石屎係乜嘢。咁我又趁呢個機會咧，花少少時間可以講講呢一樣嘢。咁首先講咩係石屎啦。咁石屎有好多稱呼嘅，通常我哋叫石屎係 concrete 啦。咁另外啲地方就叫混凝土啦、三合土啦。咁簡單啲講就係因為佢嘅材料咧有三樣。主要就係英泥啦、石仔或者沙啦，咁同埋水，咁啊主要都係呢三樣嘢。咁通常咧，我哋依家呢個年代咧，嗰啲石屎咧就會加啲添加劑添嘅。但係咧，就咁石屎咧就有一個問題，就係石屎本身好硬，但係咧就唔抗拉力嘅。咁簡單啲講啦，就係如果譬如一條石屎嘅柱啦，其實咧可能你中間拍一拍撞一撞咧，佢就會碎會斷㗎啦。咁咧，所以我哋咧就會喺中間加啲鋼筋啦。咁同埋喺唔同嘅方向嗰度加一啲鋼筋，咁就令到咧嗰個石屎結構中間嘅抗拉力性咧就會加強。咁至於實際上係點做咧？我諗有一樣嘢大家都聽過啦，就叫釘板紮鐵落石屎。咁咧其實咧好似呢張圖咁樣啦，咁前邊咧就係一啲鋼筋啦，咁就係啲紮鐵工人紮咗嘅，咁好似一個籠咁。咁咧其實最後尾咧嗰啲鋼筋入邊咧就灌晒石屎，咁而後邊嗰個咧就係即係釘板啦，釘出嚟嘅，我哋叫 formwork 啦。簡單啲講咧，就係嗰個石屎結構嘅模啦。咁啊，其實嗰件事咧就好簡單嘅啫，等於你好似做雪條咁樣啦。咁你擺一支雪條棍落個模度，個模咧就係 formwork 啦。咁然後咧嗰支雪條棍咧就係嗰個鋼筋啦。咁然後再倒啲啫喱嘅液體或者係果汁上去咧，就係好似落石屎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咁樣想像到咧，你大概就會明啦。咁咧依家呢張圖咧就係其實實際地盤嘅一啲即係施緊工嘅圖啦。咁你見好多鋼筋啦。咁跟住咧紮鐵紮晒之後咧，釘板再釘完板之後咧就會落石屎。咁落完石屎之後咧，就唔係就咁跟住架車就咁走嘅，咁完工嘅。咁咧其實咧就係落完石屎啦，你見其實咧石屎都係其實係泥漿加啲石咁樣，即係個 texture 就似。咁然後就要啲工人啦，咁去燙翻平啦，或者同埋要震佢啦，即係咁就令到佢唔會有啲窿窿咁落唔實。咁所以咧其實咧通常咧有啲石屎工人啦，咁就會推啲石屎啦，咁同埋會用震不震嘅。咁啊令到即係其實譬如好似焗蛋糕咁樣，你嗰啲蛋糕最後落咗個模度，你都要燉下嘅，其實係同一樣嘅原理。咁就令到佢入邊咧就唔會有啲氣泡啦，有啲空隙啦，所以我哋唔會叫嗰啲歪位啦。咁跟住咧就係護養啦，跟住就可以拆板，程序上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講翻呢一單新聞先啦。咁咧就係講緊現場就發現啦，嗰啲鋼筋咧疏咗、少咗、幼咗、冇咗啦，甚至係移咗位、移咗好多位。咁咧其實咧簡單啲講啦，香港嘅建築要求咧係好清晰，亦都好多標準嘅。咁例如咧係啲石屎嘅強度啦，要到去某個因應唔同嘅結構啦，譬如牆身啦，或者係受力牆啦，或者係我哋叫 slab 啊地面啦，咁佢都有唔同嘅標準嘅。咁簡單啲講咧，要達到某個標準先至叫合格。咁譬如之前咧，大圍一個新世界嘅盤叫炮莊啦，咁就係因為佢有啲石屎嘅標準唔夠啦，咁所以就要有兩棟要重建。咁而呢一單咧其實鋼筋都有佢嘅標準嘅。咁就係每嗰啲嘅spacing，即係我哋叫間距啦，點樣排啦？因為其實你要嗰啲石屎結構係受到一定嘅力咧，咁你對嗰啲鋼筋咧亦都有一定嘅 design，有一定要求同埋施工。咁所以依家其實講緊幼咗、少咗、走咗位啊、冇咗啊，係一定會有影響嘅。
而因為咧落石屎啊、釘板紮鐵咧都係一啲貴嘅項目啦，因為人工貴啦、物料貴啦，所有嘢都貴。咁所以其實咧好多時咧就會喺呢啲地方嗰度咧貪快啦、想慳料啦，或者係走漏洞啦，咁就令到想慳成本啦。咁呢件事咧，其實我自己評價咧係幾冇良心嘅，因為石屎鋼筋係直接影響成個建築物嘅結構受唔受力，或者係會唔會有好大嘅問題發生。唔係話譬如話鋪地板慳少少人工請個平啲嘅師傅，或者係話買啲平啲嘅料，做完出嚟最多只係話唔好睇，或者係啲收口唔靚，唔係呢一種。所以咧，真係請政府咧要盡力去調查呢件事啦，同埋嗰個成個結構又會唔會有問題啦？咁做翻啲適當嘅處理啦。咁今日鋼筋同石屎呢個話題，我哋先講到呢度先啦。咁下次咧，我哋再講其他嘢。咁就多謝大家嘅收聽，多謝晒。